凡事謝恩。舊約嘅人帶住牛羊或者其他嘅禮物向神獻祭，表示對神嘅感恩。而今日我哋卻係以感謝為祭獻上，表達我哋嘅心。神係大神，佢有各樣嘅美德，佢又為我哋預備一切，我哋實在係要數算佢嘅恩典。神為我哋捨棄咗佢嘅愛子，為我哋嘅罪犧牲咗，以致我哋能夠出死入生，活喺神嘅恩愛中。我哋要永遠嘅感謝，我哋每日要感恩，唔單使神得到該得嘅榮耀，亦都讓天使佢哋知道神嘅好。我哋咁樣時時嘅感恩，亦都係祝福緊自己，因為當我哋時時諗到神嘅作為，或者神為我哋所做嘅一切，我哋嘅心就被美好嘅充滿，就唔容易被負面嘅影響，或者受試探去埋怨。當我哋注意到神嘅美好，心情就會美好，亦都更加容易常常喜樂。我哋可以時時感恩，因為我哋所信嘅係信實全能嘅神，佢係我哋嘅親阿爸，主耶穌又係我哋嘅親大哥、良人密友。佢用佢嘅無限嚟看顧我哋，實在唔會有一啲嘅錯漏。佢仲會使萬事都互相效力，叫我哋得益處。就算遇上睇嚟唔順利，或者聽到唔好嘅消息，但係因為平日有好嘅練習，有神嘅平安喺心裏邊，就唔會被擾亂。就算唔明白，亦都唔會對神有疑問。我哋要為自己嘅得救、人生嘅大禮感恩。我哋亦都要為好多少少嘅好處感恩，就好似人哋送自己一份嘅小禮物，交通順暢，美好嘅清晨，落雨滋潤大地。我哋咁樣生活，就係培養自己時時同神講說話，時時諗到各樣大小事情背後神同埋人嘅好意，亦都會更加容易利用一切嘅環境。越感恩，我哋嘅信心就越高升，亦更享受同神嘅親近。我哋可以喺一日中編定有感恩嘅時間，亦都可以選項使自己天天紀念，天天感恩。盼望喺呢個多埋怨、多投訴、多灰暗嘅世代，我哋天天感恩，天天頌揚，天天歌唱。凡事謝恩，終日思念神一切的美善，紀念他拯救恩典，他大小的幫助，從早晨到晚上，從初信到今天，從年少到年老，感謝到永遠。凡事謝恩，平安順利是好，凡事謝恩，挑戰難處有益，深深相信神利用萬事，
成榮上加榮。人生的路